Hello， 大家好，我係 Hebe， 今日咧會同大家睇兩隻 keyboard 嘅，都係開箱時間啦，兩隻都係好嘢，我覺得值得推介嘅。係啦，都係繼續咧係 Cherry 嘅 keyboard 嘅，欣賞 Cherry 就唔係第一日嘅事嚟㗎啦。咁啊，至少咧已經係鍾情呢個牌子。上次條片就講得細個買唔起啦，咁啊而家咧就仲得到佢哋嘅眷顧咁樣，所以咧就同大家推薦咧兩隻咧就係新嘅 keyboard。咁啊 keyboard 嘅世界咧就日新月異嘅。其實如果你唔出新嘅 product 咧，就好容易咧會俾其他嘅品牌咧就打死。咁但係出新嘅 product 咧，亦都要去思考一下，究竟點樣去令到嗰件事變得更加之好。上次咧係同大家介紹咗3款 keyboard 嘅，其中一款咧就係 MX 3.0啊。眨下眼咧，佢推出咗咧無線嘅版本，咁啊樣咧就同我上次試嘅白色啦、銀白色嘅呢個配搭咧係一樣嘅，只係多咗一樣嘢就係 wireless。咁今次咧 Cherry 用咗佢哋最新嘅無線技術啦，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令到嗰個嘅無線嘅信號咧係更加之穩定。好多人都仲問無線嘅技術係咪仲係會有 delay 啊？達到1900幾萬次嘅，而家基本上都唔需要擔心啊，除非你買大陸嗰啲牌子，有機會可能仲會有。咁但係而家普遍收得你依個價錢，俾得依質素嘅嘢，你點能夠仲有延遲啊？1ms 嘅低延遲率咧就係佢基本擁有嘅一個功能啦。咁加咗 RGB 睇落去玩落係開心好多嘅。咁今次測試嘅咧係青軸啦，嘈嘅，我自己麻麻地，亦都有靜音紅軸減，同埋呢一隻 MX 3.0 無線版本咧，應該係有黑色嘅，但係白色我覺得係更加之型，更加之有性格。所有電子電競世界嘅嘢咧，而家普遍一般人咧都可以隨時使用，即係你行入去間辦公室入邊，稍為有 T 啲嘅一啲人都可能用緊電競滑鼠、電競鍵盤嘅，就連我樓下康間嘅阿叔咧都坐緊電競凳嘅。咁所以你話係咪淨係話設計俾一啲人去打機啊、玩家？絕對唔係。好簡單咁講，你淨係拿上手，你有機會你去到老場或者你去到啲店鋪攞起嘅實物睇睇啊。呢一個咁樣嘅設計，其實係有好多非遊戲類、非玩家類型嘅人咧，都會中意呢一種嘅 keyboard 嘅設計，脫走咗少許主打 gaming 嘅味道啦，擺咗一啲譬如不規則嘅呢啲設計啊落去。咁我覺得成件事係有性格。若果咧你嫌佢嗰個高度太平喎，唔夠高喎，其實佢仲送咗兩粒嘢俾你，你擺入去就可以將嗰個 keyboard 咧就升高。我諗而家 keyboard 好多時都係賣 style 噶啦。Under. Grenade out. Throwing a grenade. Jungle. 大部分人用過無線之後咧，都會同你講翻唔到轉頭，因為太方便啦，冇咗線嘅拘束啊。測試嘅時間入邊都用咗佢幾日啦，咁我覺得佢嗰個電量咧都好足夠嘅，我唔太擔心，係好穩打穩紮嘅一個版本，就係 Cherry MX 3.0 Wireless 無線嘅呢個 keyboard。你實。接住開埋呢一隻咧，同上次 MX 10.0一樣啦，今次 MX 8.0一樣係會有人稱軍火箱，搞到我入邊可以收埋咗支 Miko 水咁。我見好多人都話咩帶出街個箱就型啦，咁雖然唔賣廣告啫，但係我都噏唔出，因為基本上都冇人會咁樣帶個 keyboard 出街嘅。但係我覺得型咧就一定係梗㗎啦。呢隻就係 MX 8.0有線嘅，吊住一條線嘅，線都唔係最大嘅問題嘅。keyboard 好用嘅話咧，其實有線與無線咧我都會追隨。咁同上次介紹嘅 MX 10.0一樣啦。紅軸啦，直上直落嘅短版嘅 keyboard 嚟嘅。咁大家如果一度都睇開箱嘅影片，都知道我係中意短版嘅 keyboard，即係所謂 TKL 或者係80% 嘅 keyboard 啦咁樣。keyboard 嗰個鍵與鍵之間咧，睇落感覺咧係比較緊湊啲嘅。F1 到 F12呢一排咧，係同下邊嘅嗰個嘅按鍵嘅區域咧係比較近啲，中間條罅咧係短啲嘅，而且都比較容易去打理嘅呢個 keyboard，即係入塵啊，積咗啲垃
垃圾嘅時候咧，都容易清嘅。咁就我今日試嘅呢一隻咧，就係紅軸嚟嘅，冇乜特別嘅挑剔啦。咁但係有一點咧，我幾想講一講嘅，就係如果你由打側咁樣睇咧，係會睇到啊嗰個鍵帽嘅變化。左邊嘅呢3行咧，鍵帽咧係比較短啲嘅，最頂嗰2行咧個鍵帽咧係比較高啲嘅。呢個設計都唔係新鮮事，當然嚇，有啲人又衝出嚟講點解第一日睇 keyboard 咩咁。不過我自己都好喜歡佢嘗試去思考更加多啲人去打字嘅時候隻手啊，牽涉到人體工學嘅設計啦。用咗2日啫，我覺得都舒服嘅，嗰件事嘅感覺好好，同埋一短板咧，我即刻加佢50分㗎啦。後面你見得到咧，呢度有一個圓形嘅呢個部分咧，其實佢後邊係一個轉動嗰個托嚟嘅。咁如果你覺得喂咁樣太平喎唔好，咁你就可以轉出嚟，前前後後咧總共可以有3個狀態啦，令到個 keyboard 咧可以有唔同嘅一個斜度。而呢一隻 MX 8.0咧，就感覺好似以前蘋果嗰啲 keyboard 好簡潔、好時尚。即係而家人大咗啦，即係除咗話嘢都好電競、好 gaming 之外咧，更加會追求一啲有設計風格嘅 keyboard 啦。呢一隻就係達到嗰個嘅喜愛嘅程度嘅。咁當然亦都有 RGB 啦，咁呢啲都基本㗎啦。而家我唔知係咪有一啲適量嘅再改進嚟咧？我感覺上佢嗰個透度係好咗㗎。用上手係撳落舒適，但係有一個問題咧就要注意咧，好容易會撳錯鍵啊！因為可能係因為嗰啲鍵與鍵之間咧嗰個距離咧即係緊密咗。鍵帽咧嗰個大細不一嗰個部分咧，原來用落係普遍舒服。Nice. One more A shot。嗱，外間咧係有好多唔係反對我愛你嘅聲音，喺行內有一啲咧就係 keyboard 界嘅老行專咧，成日都會嚼我哋呢啲人咧去講 keyboard 嘅時候，又講到咩天花龍鳳啊，又話咩賣廣告啊，又乜又乜。坦白講啦，我自己打咗一款遊戲都20年，經常都睇我玩 CS 或者一啲射擊類型嘅遊戲，咁好多時我都係憑住自己嘅感覺去講翻自己用咗呢啲 keyboard 嘅時候一啲嘅感受，咁純粹都係自己一啲感覺，然後講出嚟。再講依家呢個年代做嘅 keyboard 咧，大廠啊，其實好多都係鬥緊細位，係咪下下都淨係話啲人係賣廣告啊、埋沒良心啊，將一啲嘅缺點唔講，淨係攞啲優點出嚟講？咁我問你啊，咁佢有咩缺點啊？你話翻俾我聽，佢唔抵買、唔值得買嘅缺點係咩？其實成個行業出嘅鍵盤嘅水平都越嚟越高，係咪真係有咁多細位可以挑剔咧？我自己拿上手啦，我又做唔到。咁所以我每一次推介 keyboard 俾大家嘅時候，我都要諗啦，係大家都知係廣告，我又唔覺得有啲咩地方係會自己係覺得係咩缺點又可以收埋唔話俾人聽，向大家推介又何樂而不為咧？有啲人就會喺硬件嘅角度去諗一件事啦。咁我好多時都喺 gaming 喺遊戲嘅體驗上面咧，去話翻俾你聽佢嘅感覺會係點樣樣。咁所以大家都多謝大家一路都支持我唔同類型嘅影片啦，包括電競開箱或者其他類型都好。OK， 有咩嘅意見可以下邊留言話俾我聽。今日我條影片到呢度啦，咁大家可以揾多啲有關呢兩隻鍵盤嘅詳情去睇睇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